好，多謝大家，請大家就座。咁呢，今日呢已經係我哋國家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63週年。63年嚟，我哋面對住好多嘅挑戰，我哋有成功嘅地方，但係亦都有失敗嘅地方。經過失敗，我哋要吸取歷史嘅教訓。勝利嘅地方，我哋唔好驕傲，我哋要繼續努力做到最好。我哋面對住唔同嘅挑戰，包括以前我哋有國難，我哋被日本人侵略，俾外國嘅強國去霸佔我哋嘅地方，包括我哋香港、九龍新界都割讓租借俾英國人。好難得我哋先等咗99年，喺1997年，我哋香港先至係回歸我哋嘅祖國中華人民共和國。香港係我哋中國不可係割裂嘅一部分。我哋好光榮能夠係由返我哋自己人、中國人去管理我哋自己嘅土地，管理我哋嘅地方。香港已經回歸15年啦。但係15年嚟，我哋都係面對好多嘅挑戰，好多嘅困難。但係我哋香港人懷住不屈不撓嘅精神，我哋堅忍，我哋團結地將我哋嘅問題一一去解決。國難當前，我哋外憂內患。外憂係乜嘢呢？面對住我哋喺我哋國家。喺南中國海好多一啲嘅島嶼，包括南沙群島，亦都包括釣魚台。呢啲我哋係無可爭議，係屬於我哋國家嘅土地。但係近幾年，日本強行霸佔我哋嘅釣魚台。南沙群島包括同越南啊、菲律賓啊呢啲係有呢個領土嘅爭議。所以我哋嘅領土係不容侵犯，係我哋嘅領土，我哋要堅決誓死去保衛。但係我哋保衛我哋國土嘅同時，我哋都要用理性、和平去將呢個問題交俾係國際，包括聯合國同埋國際法庭，去將我哋嘅事實，當我哋嘅理據，去一一話俾全世界人知道。日本人呢種嘅行為係唔會得到世界各地嘅認同，因為連日本人自己都寫咗本書去承認釣魚台係屬於中國。但係一啲嘅國家領導人為咗佢哋嚟緊日本嘅大選，為咗要保住自己係做首相，係不擇手段。